就整呢個千層紅棗糕。咁樣咧，我哋首先預備啲木薯粉啦。呢個木薯粉我就喺嗰啲印尼鋪頭買嘅，但係佢有中文嘅木薯粉。咁咧就有粘米粉啦，有呢個糯米粉，呢個都係喺印尼鋪買嘅。不過其實雜貨鋪都有嘅，不過我想試下其他牌子，睇下好唔好味啫。咁首先我哋主要嗰啲粉嗰啲材料咧就已經分好晒喺個碗嗰度㗎啦。咁咧就買咗啲紅棗翻嚟咧，咁就切開佢啦，去咗個核，跟住之後咧浸一浸佢先，跟住就攞去煲啦。咁呢個煲咗大概15分鐘到，細火慢慢煲得㗎啦。如果煲得太耐咧，佢可能會有啲酸味嘅。咁就煲完之後，呢個就係紅棗煲出嚟嘅啫，加水就有啲咁嘅色啦。咁我哋隔咗啲水佢先。咁我都係第一次整嘅啫，我唔知呢個夠唔夠味咧。咁上面網上啲食譜咧就話有啲要打爛佢啲紅棗，攞埋佢裡面啲汁出嚟。咁我呢個隔咗啲水出嚟先。咁我哋將嗰啲紅棗咧已經隔咗啲水出嚟㗎啦。咁之後揾個篩硬少少，硬埋嗰啲紅棗嗰啲水出嚟啦。咁啊乾晒，跟住之後我哋攞去加啲片糖，黑片糖攞去煲溶佢啦。咁就落咗啲黑片糖落去，慢慢細火咁樣煮溶佢。咁就試啱少少味，甜多少少，咁你加埋粉就差唔多㗎啦。咁我哋嗰個紅棗水咧，攤凍緊嘅。咁我哋攤凍少少先撞落嗰啲粉度。咁我哋而家整另外一隻色嘅個糕啦，因為千層糕嘛。咁另外嗰個咧就會用椰漿係啦，同埋啲奶嘅。咁我哋咧將嗰個椰漿咧就涼咗先啦，係啦，椰漿同埋個奶啦。咁我哋加啲糖落去啦，咁就攞去叮，等佢溶咗啲糖先。咁我哋又係再調味咯，較甜少少，加埋粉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嗰啲紅棗水咧就攤凍咗啲噶啦。咁我哋加入嗰啲粉度啦，一次過攪晒就得噶啦。跟住我哋慢慢先攪勻 ，OK。咁之後慢慢攪勻佢咧。咁另外嗰隻色咧，我哋就係椰汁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加埋啲椰汁落去啦。同埋之前嗰啲奶用咗嗰啲糖啦。咁咧，我哋已經準備好兩個粉漿啦。呢個就係有紅棗嘅，呢個咧就係椰汁。咁咧，我哋個盤咧就搽咗啲油落去啦，咁就抹勻勻啦。咁即係佢成個面咧側邊啊嗰啲咧都有油㗎啦。咁我哋到時起霧咧就易啲啦。咁咧，我第一層咧就落個紅棗嗰個先嘅，咁都係着啦嘅啫，我都係咁就整好咗一層㗎啦，咁我哋就攞佢去蒸。咁咧第一層咧蒸咗佢3分鐘咧，咁就 OK，咁可以落第二層，另外一隻色㗎啦。咁咧我哋個糕咧已經攤凍咗㗎啦，咁咧點樣切咧？就係我哋濕少少水啦個刀，咁佢就唔會黐㗎。咁咧一刀切落去，就唔好前後咁樣一把刀啦，咁就會唔靚㗎啦，一個刺㗎，咁就 OK 啦，一條咁樣切開出嚟啦。
咁我哋到時再切開佢去嚿咁咯。咁樣咧就 OK 噶啦。係咪好靚呢？係咪好靚呢？咁我哋試下先。咁咧我就中意咁樣搣開佢，一層一層咁樣食，好煙韌㗎。你試下。